大家好，我係阿 Jack 啊，都有一段時間冇同大家見面啦。喺我身後面咧就係 Colonial Garden 啦，咁而家有新一期喎，咁啊裏邊咧有1房到3房嘅單位提供嘅，而且有部分單位咧係望住呢個咁靚嘅公園嘅，所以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啊！帶大家去睇下。好，入嚟睇下，呢個係2房嘅新嘅示範單位。咁入到嚟咧，我哋先去大廳嗰邊啦。呢個咧係一個2房2廁啦，820尺左右啦。咁你見到大廳好似放咗大梳化。由於呢個咧係一個地下嘅單邊單位啦，咁你見到咧個窗咧非常之多，咁啊啲光線你可以入到嚟單位度啦。咁同埋你見到 Colonial Garden 嘅一個配置啦，就係成套嘅櫥櫃已經做好晒㗎啦，包括啲電磁爐啦、星盤啦。咁佢而家咧都做埋啲 flashback 嘅，都非常之靚嘅。咁呢度咧就會有oven 啦，同埋微波爐。咁呢度就有雪櫃，有大量嘅儲物空間，非常之足夠。咁呢邊可以放到張餐台啦。呢邊就係一個套房嘅位置啦，佢哋嘅積咧出咗名啊，比較方正啲啦。放到你見到一張咁大嘅雙人床，兩邊咧都仲可以放到床頭櫃。咁呢度咧已經有個入牆嘅衣櫃啦。每個2房嘅單位咧都會跟一個入牆嘅衣櫃。咁呢度咧就會係套廁嘅位置啦。呢個咧都會係交樓標準㗎，有晒鏡櫃啊，同埋一個 shower、wind shower 嘅。跟住咧，呢個咧就係第2個房間。見到啦，個光線真係非常之充足嘅，因為佢啲窗咧都係好大啦。同埋你見到房咧都放到張雙人床、梳妝台，加埋一個衣櫃位，咁啊非常之闊落，大概有啦100尺嘅一個size 嚟嘅。咁另外咧，呢個單位咧就比較多 storage 啦。咁啊，如果好多陣嘅人咧就啱晒啦。咁啊，呢度咧亦都配置埋一個 washer dryer 啦。咁同埋咧呢個Colonial Garden 咧都會係一個地暖嘅設計嚟嘅。咁睇完示範單位之後咧，我哋會睇埋現有嘅單位。咁我哋會帶大家睇1房同埋2房。OK。